今日呢就落大雨，所以呢就去咗 shopping， 跟住夜晚呢就住咗呢個白石溫泉。哇！呢間酒店都好豐富啊，食嘅自助餐、晚餐、早餐都係自助餐，法國品牌，個溫泉都好好啊。佢呢度啲酒呢都係飲梅酒啊、sake 啊、果汁啊，好多種類嘅，任飲唔嬲啊！佢個早餐呢啲蔬菜全部都係喺呢個園嘅新鮮嘅蔬菜，所以好好食。果汁都係新鮮榨嘅。酒店對出嘅都好好風景，你睇下仲有個雪山，幾靚。啲人呢應該冬天呢都喺嗰度滑雪多咯。一路沿途呢，我哋揸車就經過啲公園，都好靚嘅風景。跟住我哋去邊？你咪估下，睇下。跟住呢，就去咗呢個叫山居倉庫。咁呢啲呢都係歷史嚟嘅，呢啲都係以前嘅貨倉，即係等同好似去到函館啊嗰啲地方都有啊，又欣賞下啲風景咯。跟住就去食午餐啦。呢個就係酒田海鮮市場。我諗都少人去嘅，呢啲都係佢哋本地人去嘅比較多。如果你唔揸車嘅話呢，都係比較難。對住個海景，哇！你睇下啲魚生，新鮮到不得了啊！你睇下啲魚，彈性。跟住沿途呢，就揸車經過呢個十六羅漢，就過嚟睇下啦。佢有幾壯觀，就喺個海邊。佢係應該以前呢，可能係發生過一啲唔好嘅嘢。咁呢個16個羅漢呢，就喺度黑咗喺度呢，就鎮壓啊！呢個就係南陸啦，因為今日天氣好差，所以呢，我哋都係 shopping， 睇下個標誌啦。跟住今晚呢，都係食晚餐啦，喺秋田食佢當地嘅雞啊嗰啲啦，咁就完畢啦。